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江大威星啦。今日再次帶大家嚟翻我哋熟悉嘅江大咁嘅生河。見到身後咁靚嘅園林景觀呢，冇錯啦，就係證明我嚟咗咁嘅生河啦。再次同大家熟悉翻、重溫翻，講多次，講到好多次嘅我哋交通先。首先由高鐵站過嚟我哋樓盤呢，步行都係12分鐘到嘅啫，打車都係啦10蚊雞以內就可以去到高鐵站啦。而高鐵站呢，往返我哋香港西九龍呢，都係個半鐘到2個鐘呢個車程嘅，直達嘅。有2種方式，一種又去到深圳北，一種呢就去由廣州南去翻香港西九龍嘅2種交通方式，冇錯啦。今日就係大家主要就介紹翻我哋朗島細單位嘅9樓嘅南向單位34方同埋54方，因為近期有好多朋友留言同埋私信翻我哋呢邊嘅話，想了解下我哋嘅細單位仲有幾多嘅。我哋鏡頭依家望翻嗰邊，俾大家感受翻我哋嘅入住率先。依家見到呢就我哋嘅小戶型啦，好多住緊啦，2到6樓呢就賣晒啦，7樓8樓賣得差唔多，好多封咗窗啊，同埋啲陽台封咗啊，晾到衣服都入住咗嘅。同埋我哋1樓度點解今日落咗咁多地氈呢？係我哋小區係搞咗活動嘅，搞咗啲暖心活動，就幫啲業主清洗地氈同埋磨下鉸剪啊，幫老人家量下血壓啊，同埋剪下頭髮嘅。而家我哋就過去可以感受下我哋嘅單位先。我哋依家就上我哋嘅單位睇下先。而家上到嚟我哋單位咧，首先參觀第一套單位咧就係我哋9樓嘅916。首先入到嚟咧，左手邊咧就係我哋廚房位啦。佢有個吊櫃啊，同埋灶台咧已經係配備好咗啦。呢啲都係交標嚟嘅，即見即所得。右手邊咧就係我哋嘅衞生間，配備咗座廁、洗手台、鏡櫃、淋浴設備都係一應俱全嘅。呢度係交標，即見即所得。包括我哋嘅3米3開關嘅呢個房間啦。包括啲扇咗3層嘅乳膠漆係到頂嘅。你見到呢啲全部都交標嚟嘅。包括我哋嘅呢邊有個可視器，可視器可以直接叫到我哋嘅電梯嘅，同埋可以監控到樓下1樓嘅情況。出翻嚟呢，就我哋嘅獨立嘅大露台。呢邊嘅單位呢係坐北朝南嘅。呢邊呢仲樣係預留咗洗衣機位置，望到正前方呢就望翻我哋咁嘅生河，咁靚嘅山景別墅景。呢個景真係靚，好似一幅山水畫咁。咁靚嘅單位呢，總價呢只需要13萬出頭，未到14萬就可以擁有到啦。同樣我哋咁嘅生河呢邊呢係支持按揭嘅，可以辦理銀行按揭，可供可長可短嘅月供。大概月供呢就係去到600蚊左右，可以輕鬆上車啦。首期嘅話都係三成都係5萬蚊到嘅啫。我哋依家就去睇翻下一套單位大少少嘅。而家嚟到我哋嘅第2套單位，我哋嘅913呢個單位嘅面積係54方嘅。首先入到嚟一個直廳嘅設計。呢邊就飯廳啦，嗰邊就客廳嘅。個開關同樣都有係3米3嘅，比尋常嘅94方嗰個3房嘅廳都係大小無異嘅。再過翻嚟呢邊就廚房位置。呢啲都係交標嘅。呢啲灶台、吊櫃，包括呢個預留咗個冰箱嘅位置係預留咗嘅。再過翻嚟呢邊就衞生間啦。同樣係有我哋嘅淋浴設備、座廁、洗手台、鏡位，呢啲都係有嘅，配備咗嘅。包括呢個熱水器位置都預留咗噶啦。過翻嚟呢邊就房間啦。佢同34方呢，佢又多咗個房間嘅。房間嘅贈送咗個大飄窗，仲有個大明窗。景呢就望翻我哋嘅別墅景。你話靚唔靚啦？陽光明媚，你想象下喺咁嘅環境之下退休生活，或者每日瞓醒可以呼吸到負離子嘅空氣，爽唔長壽都難啊！出翻嚟去翻我哋嘅獨立嗰個陽台。呢個陽台同樣係預留咗洗衣機位置嘅。
啊，同樣一樣都係朝南看，睇翻我哋嘅別墅景。嗱，眾所周知，南看個戶型咧係日照時間係最長嘅，無論早上下午佢都係曬到太陽嘅。所以呢個佢就係佢南看戶型點解咁熱銷嘅情況之下嘅原因啦。嗱，呢個就係今日嘅第二套單位，呢個單位總價咧就係20萬出頭嘅，同樣首期係俾3成，都係5、6萬蚊到可以上車，月供都係可以可以支持月供按揭，可以10年、20年、30年都冇問題，睇大家嘅資質。同樣月供都係1000蚊以內可以搞掂嘅，輕鬆上車。有興趣嘅朋友可以約威盛實地考察，威盛可以去到高鐵站接大家嘅，冇問題。你話威盛知你坐邊班車高鐵過嚟就 OK 啦。有興趣就今日就介紹到呢度，我哋下期再見。大家好，我係光大威盛。